喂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收聽馬評師波仔講馬。今日為大家介紹星期六2月14日特別的日子，馬會連呢日都唔放過啊！唔緊要，為大家介紹呢場啊4班1000米頭場。今日選用呢個 C+3賽道啦。喂，波仔點睇啊？呢條 C+3嗱，呢條 C+3賽道咧，以我判斷嚟計咧，咁我覺得前置馬好啲嘅。咁大概你預售佢11至5位啦，咁隻頭馬係有得追下嘅，咁但係唔會話班尾追咯，即係6至9位追翻嚟嘅近就3344啦，建功埋 Q 嗰啲咧，咁你又預翻喺頭5名會好啲，前速比較夠嘅馬，係啦，咁你又會唔會大利放頭啊？又唔會話喂好利一定放頭到，咁但係一定係跟前咯，5位左右個隻頭馬都係，跟翻琴日啲場地類似咁樣啦，都係判決都話一追啦，係咪啊？上次咁我喺群組有講啦。都有介紹啦，咁但係冇計，我哋貼嗰場啦，影相都輸，咁我自己中嘅東來欣賞啦，再出補中，上次買10幾倍，騎到一劈屎咁，今次贏得咁靚。另外啦，咁我推介過食嘅，獵寶勤咯，我都話執到撈埋啦，呢條趴街呢隻馬真係唔值呢啲賠率，唔係講笑。嗰啲馬咪又啱啲咯，因為直個唔係個個可以做到呢個動作噶嘛。唔緊要啊，仲有啲網友咪問啊，波仔又少咗拍片成，喂，咁其實大家都體諒下嘅，都係新年啊嘛，都比較忙啲，咁同埋可能都有其他嘢做啦。我都話最後今年我都係盡量抽時間啦，咁拍到嘅我都會盡量同大家去拍下片介紹嘅。中意嘅朋友可以嚟群組啦。咁但係你話喂料啊或者剩啊嗰啲，我就盡量照顧啲免費會員先啦，或者叫做有啲群組啦。始終免費嘅料啊，始終都係會減少噶啦。最後今季仲有幾個月啦，我諗係啊，7個月到咯。冇啊，半年嘅喎，7月尾休季啊，褪遲咗3個禮拜。好。唔緊要，希望呢一場馬一場過啊，14我啊自己比較忙啊，其他賽事我唔會。其他會員想問馬或者單獨查詢嗰啲啊，記得早少少啦，因為我就都嗰日都唔係咁得閒嘅，要同老婆去行下、食下或者玩下啦。好，呢場馬希望幫到大家撈嘢啦。呢場馬睇下新年前可唔可以做低佢，但係都幾有信心嘅呢場馬，喐佢啊呢場唔係講笑。好，逐隻嚟，馬達梁家俊無偉傑呢隻馬我講過2次啦。孭咗個135頂磅，我啊覺得麻麻地嘅。咁嗰次啊，之前大前次啦，都跑第3、4 L 賽事上個3班嗰啲講唔使講啦，影都冇嘅。真情1004落翻嚟1200米啦，叫做好啲嘅途程啦。咁但係呢隻馬我覺得孭住個重磅搞唔掂，進步啊唔多嘅。都係用翻梁家俊啦，試咗課閘要直頭開埋邊嘅。我覺得麻麻地，同埋唔知點解多咗個習慣慢啲添，執埋個11檔，咁我擺低啦。我覺得呢隻馬係啊，4年或4場我都唔諗嘅。好，仁者傳承，霍雲星姚本輝呢隻馬咧，其實我覺得可以考慮下嘅。呢隻馬咧3344我都係俾佢嘅，前次1200米啦，潘明輝騎跟前手好位，佢個騎法就好啱噶啦。贏嗰隻就係少盈喜啦。咁但係其實少盈喜上次都走咗樣嘅，咁其實再出，今次係執咗個大外檔。咁試閘咧嗰個就係阿麥文堅嚟嘅。追得唔差嘅，我覺得係啊，啲時間都幾好嘅，即係以呢個試閘嚟計，後邊有啲考眼光啊。叫做有幾腳啊，有啲成績啦，其他馬就冇乜特別啦。今次換咗個霍黃星執咗個12檔，難諗佢點跑咯，一捉到尾追翻嚟頂多咪3344咯。你唔好同我講你12檔蝕多黃金波斯位啊，咁你贏埋，我無話可說。但係我唔完全睇唔到呢個咁嘅可能性啊。前速又唔係好銳利呢隻馬，可以對等佢跑下先啦。4年或者用彩呢隻奧耀嘅仁者傳承霍雲星姚本輝，唔知點解臨尾就俾阿星仔去跳啦，決定阿星仔去跑嘅呢隻馬。好，大賽潘明輝、葉楚韓執咗個6檔，成年冇跑過呢隻馬，成績上唔差嘅，不過排位睇重上係重咗22磅嘅呢隻馬咩馬？我覺得呢隻馬咧太耐冇跑啦，熱身味比較濃少少啦，係啊，大賽試閘都不過不失嘅，我覺得。潘明輝咧臨尾都有幫佢試跳過嘅，咁我喺從化咧都有試閘嘅，呢隻馬普普通通啦，叫做咁。但係你話喂呢隻馬嚟緊再有冇表現咧？我都去觀察下咯。咁但係就唔係呢一種咯，跑多幾場。佢始終跑過快時間嘅呢隻馬。佢保留，我覺得佢都有佢嘅即係原因啦。連馬師都唔會話喂我白養人噶嘛，係咪先？呢隻擺低先，我覺得可以。烈焰光芒潘頓偉達，呢隻係咩重飛？不過我話唔要嘅，係啦。3、4名我會預翻佢嘅呢隻咁嘅烈焰光芒潘頓偉達，點解咧？其實跑咗2次，唔係喎，波仔新馬成日都話頭5次機會尾晚可以揀嘅喎。咁其實呢隻馬啦出嘅時候嗰場都熱門啦，臨場有少少回飛，咁又話潘頓騎嘅，
嗰場1000米啦，其實輸俾俏眼光拉合爾，喂都好勁啊，好準啊，兩隻1000米。咁但係其實啦，潘頓嗰場就有少少攞位唔順利啦，同埋臨尾拗落去咧，隻馬都唔係好大反應嘅。即係唔話飆得好勁啦。雖然喺個操練上啦，呢隻馬咁啊，韋特親自上去跳過拍過，咁其實呢隻馬，我覺得咧呢隻馬真情咧就應該未得住嘅，係啦。雖然執咗個一檔，咁我希望佢更加熱門添嘛，咩重飛，因為我唔揀啊嘛。喂，識唔識轉彎未知，因為佢攞直路嘅時候攞平衡咧，我記得潘頓第一次咧都有少少論盡嘅。咁啊，同埋呢隻馬嘅跑法咧有少少被動啦，佢未必跟到前嘅。係啊，咁啊雖然執咗個一檔，但係出邊攞快馬冚埋嚟啦，佢未必會頂到個好靚嘅位。翻到嚟，同埋佢嗰次臨尾衝落去啦，都唔係好話好鋭利啊，即係叫做爆得上嚟啦。所以呢隻馬我擺低極其量3344。好，瑞木艾杜拿希斯，咁啊呢隻馬我首選啦。點解？咁啊跑咗3次，跑法主動放頭，上次翻到嚟啦，執咗個一檔放頭，捱到翻嚟嘅，又唔係好腳軟啦。咁始終隻冷蛙都證明咗，喂兩嘢啦。唔係話單次符碌勝利啊，呢隻咁嘅冷蛙。操練上咧，咁啊臨尾再揾阿金安成啦，試咗火閘。OK 嘅，跟馬跑都可以喎，其實呢隻馬，所以放唔放咧？咁我睇下後邊啲快馬啦。咁其實後邊都有啲快馬，非凡士啦、紅海非凡呢啲唔放冇嘢做啦，仲未知有冇其他馬改變跑法喎，仲係盛世威風。咁啊，所以如果呢隻馬咧試閘睇落去，仲可以跟馬跑嘅話咧，我覺得佢都幾着數嘅。其實執咗個5檔放又得，如果人哋捉嘅話，咁或者係坐喺個黃金波士位，其實原來都有幾腳嘅喎。上次翻到嚟咧，其實我覺得佢有啲進步㗎啦，呢隻馬有少少進步。咁啊，而家跑第4次咧，叫做呢隻係我一選啊。VP 唔係推呢隻，不過一選瑞木艾杜拿希斯。好6號過關勇士班德禮沈集成呢隻馬我推介過啊，輸條頸翻嚟啊，冇嘢好講啊呢隻。咁啊前次屁都冇。呢隻咁嘅過關勇士啦，今次執咗個二檔，喂，終於可以執翻耐少少啦。嗱，咁啊班德禮叫同佢都夾啦，叫做騎得下啦。咁臨尾咧，其實佢都有幫佢跳咗貨嘅，冇特別再試閘噶啦。咁你過關勇士，咁喺呢組馬上面咧，我覺得佢有少少優勢嘅，始終都執咗個內檔，希望佢唔好跟咁後啦。因為其實潘明輝咧喺佢初出嘅時候咧，喺黏地嘅時候啦，其實都幫佢跑過跟前嘅。其實隻馬跟前都可以，唔係話唔夠前速，但係佢又唔可以跟太快喎。咁可能咧佢 hold 咗喺4至6位咧，會比較好嘅呢個過關勇士。咁睇下班德你會唔會睇翻之前啲片啊，或者循內即係叫做翻睇啦，因為騎師我會睇片睇隻馬點騎噶嘛。咁我覺得如果佢 hold 喺4至6位咧，咁就比較靚少少啊。我覺得呢隻過關勇士。好，下一隻紅海風範黃志宏文家良，咁呢隻馬咧得阿寶妮妹妹咧，咁啊搞得掂佢嘅啫，放頭一定要放噶啦，跟馬又好，乜都好，搞唔掂嘅，一係 win，咁啊近呢2季啦，唔好講埋大前季啦，一係 win，一係就冇嘅呢隻馬。咁呢隻馬咧，今次我判斷咧，我自己都唔揀佢，因為佢要焗，一定要放頭，係啦。咁但係你其實揸住有7檔，你埋邊有瑞木，咁啊仲有隻盛世威風。咁冇理由捉㗎，就算捉你都有機會3搭嘅喎。其實呢隻馬，因為非凡時刻都係外邊冚埋嚟啦，咁可能你會快過非凡時刻。咁但係呢隻馬真係要阿寶嚟輕磅減埋落去先叫做可以，所以呢隻紅海非凡我今次係擺低嘅，唔要。好，非凡時刻，金城江廖康銘，金城江啊，成日都話啦，跑馬地自己留意啊，咁啊多多好馬再出都搞掂，不過就咁嘅賠率，之前係70幾倍啦。琴日好搞笑啊，星期三好多我之前揀嘅靚馬都出現喺嗰度，坎佩斯前為火影，不過我都冇叫人買，唔係時候啊，過咗嗰個，遲啲啊，等佢哋回一回，有機會再回馬槍督翻嗰啲馬先，我哋再。講翻呢個非凡時刻先，咁啊呢隻馬霍雲星叫做騎得最好噶啦。咁啊，幫佢上過一次名。今次你換阿金城江上去啦。咁其實金城江咧，臨尾係冇跳過隻馬。其實金城江我想講咧，數據上咧，沙田4班1000米佢係未贏過噶，大家要留意，即係唔好成日覺得金城嗰啲爛馬就要買啦。咁同埋呢個非凡時一長期都有啲飛嘅。呢個非凡時一咧，佢一定要放頭。如果佢跟馬跑咧，又唔係好得噶。不過蔡明紹嗰個你就可以抹咗佢嘅，叫輸入比較遠。其實我覺得佢嗰次嘅金城唔係衝得或者好好啦。我覺得呢隻馬咧嘅頭馬應該會喺泥地嘅。係啊，咁唔可以太微笑嗰場泥地去做標準。佢泥地試閘其實幾好嘅，可能佢用翻個霍宏星啦，或者金城江啦，我唔知啦。咁啊，可能去跑泥地咧會有機會呢隻馬要留意。不過喺呢場我唔會揀啊呢隻，係啊，極其量4連或4重彩咯。即係如果真係中意或者跟開呢隻馬嘅朋友，但係我就唔要啦呢隻非凡時刻。好，執咗9檔啊今次。另外。我推介呢隻魅力之福啊，楊明倫、蔡約翰呢隻馬咧係我係3選啊，過關勇士我係要啊，sorry 2選啦嗰隻，呢隻係3選，但係 Win Pan 我推一隻魅力之福、楊明倫、蔡約翰呢隻
咁我覺得今次呢隻應該到訂噶啦。點解會咁睇咧？咁啊，上次之前啦，第一次初出啦，好似黏地其實都跑過上名噶啦。咁上次用艾少禮啦，咁啊出閘嘅時候咧少少捱捧，咁其實翻嚟咧都有幾腳嘅呢只馬。但係楊明倫啦，之前跑過一次，成績唔係咁好。但係楊明倫咧，其實同呢隻馬咧試過幾課閘噶啦，係啊，試過幾課閘。咁其中一課咧草地咧，曹法都試得幾好啊，我覺得你魅力之福。今次執翻個內檔，其實如果你起步咧，我啊覺得唔使話太後咯。即係其實如果你守咗喺4至5位咧，咁啊最完美。因為其實你4檔，隻馬你話佢唔夠快咩？其實佢之前執個7檔都上到嚟啦。係啊，咁啊睇好似好睇楊明倫啦，因為楊明倫都幾熟佢嘅，我覺得。咁啊呢隻馬如果佢起步嗰個位咧，前面外邊有馬冚埋嚟啦，佢如果守到喺4至5位就最靚啦。我覺得最好2搭3位添，最好啊唔好喺內欄，因為可能內欄驚塞啊嘛。咁啊前面啲馬如果唔斷，臨尾100厘米先斷，你又大鑊啦。咁啊，始終都會有馬斷，我唔得會放快翻嚟。所以呢隻魅力之福啊，今次俾啲賠率你。我諗啊，係熱應該唔會好熱啩，應該呢隻馬。不過佢又試過3、4倍開跑嘅，唔知點解。咁呢隻馬希望佢有8至9倍啦，因為低過5倍我就唔推，唔叫大家唔好賭 win 嘅。魅力之福啊，呢隻今次推介。好，講埋下邊先，睇下會執埋喺4同埋4重彩啦。10號暴風一族田泰安貴福特，哇！呢個連馬師真係要講多幾句，真係猛料啲轉倉馬，唔係講笑，有啲馬真係贏到你唔信嘅呢隻貴福特。咁啊，倉都爆埋添。咁啊，呢次呢隻暴風一族排位重少咗14磅啦。咁但係上次你冇理會一串倉用阿希威森照嚟啊，百幾倍冷門得翻11倍，都係跑第4嘅咋，跑馬地又翻嚟沙田。咁啊，貴福特搏下田雞，又係搏馬咁嘅好似。但係咁你執咗個10檔啦，我諗唔到田雞點攝啦，一定係捉到去包尾噶啦，可能講緊9至12位咁上下。咁啊，後邊衝上嚟咯。4連或4重彩，我覺得要拖翻佢嘅。不過呢個練馬師真係要值得尊重，尤其是大家真係留意下佢啲轉倉馬。不過呢隻馬執咗個10檔啦，咁我覺得佢跑法比較難少少，同埋前衝唔係好夠啊，跑咗咁多次嚟講都係啊。好，大眾快區中翼禮羅富全，咁啊呢隻馬可以擺低先啦，輸得比較遠少少啦，4個0，上次又輸6個0，咁啊都真係未有進展，可能落班再睇下會操練有少少上變動啦。今次排位體重輕咗21磅添，擺低呢隻。好，講埋呢隻，上次係贏咗嘅盛世威風用阿潘明輝，咁阿潘明輝就冇要呢隻，要咗係大賽。咁潘明輝116其實做到嘅，夜馬換人5班上4班，不利因素都集合埋一身啦，直頭唔要嘅呢隻我，你換阿艾少禮上去放頭，操練上佢有少少變嘅，即係冇話變動啦，都係上斜啊，會跑步啦。咁但係我唔覺得你會放到咯，係啊。正路啊，就會好多馬頂，同埋好多馬上放，前速唔係好銳利啊呢隻馬，雖然你輕咗，咁但係呢隻我都擺低嘅。好，今日為大家介紹下3隻馬啦，5號、6號、9號，9號係 win pay 啊，記住咁多位睇下你自己點投注啦，4連或者4重彩定係齋賭 Q，記住唔好咁多飯都開晒啊，咁多位，預祝咁多位情人節快樂，新年快樂啊！咁可能下條片又比較耐少少啦，不過初3我都會同群組咁多人賭馬嘅，咁啊中意嘅朋友可以入翻嚟啲免費群組留意下咯。好多謝咁多位支持。